咁我就遇到一個呢，就真係想玩我嘅。咁嗰個呢，就係一個做金融分析師啦。咁呢，就個樣都靚靚仔仔嘅，喺外國翻嚟咁樣嘅，講英文多過中文嗰啲啦。咁哇！呢啲港女夢寐以求喎。係啊，打 golf 㗎啦。咁跟住我同佢識嘅時候都係有一次係個 friend 約我去白石角 BBQ， 跟住咧佢教我打 golf 咁樣，咁我就識咗佢之後，咁我以為佢係單身啦，佢又約下我咁樣啦。佢第二次約我咧，佢約我去飲嘢，約我去飲酒咁樣啦。咁咧佢俾咗個地址我，係啲酒鋪嚟嘅咁樣。咁我就 OK 啦，咁嗰日冇嘢做，我過去啦。過到去嘅時候，佢成班 friend 喺度等緊一齊飲酒。我去到時候咧，佢個樣類似就嗱睇下，我嗌佢即刻出嚟，即係類似咁嘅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喺人哋面前覺得好威啊！我隨時可以叫到個女仔出嚟。類似飲完嘢之後咧，臨走之前啊上的士啦，佢話今日開唔開心啊？你一食一啖嗰啲，哇！真係樣衰到咧，真係嘟個嘴出嚟啊！跟住我就拍門走啦，咁之後呢，我就冇再出嚟，然後佢就 WhatsApp 我話佢屋企養咗隻貓，嗌我上去睇下啦。可能佢都喺度試探緊你條底線。今次你話叫出嚟就出嚟，跟住之後下一步就上去睇貓啦。關注我做 Top Sales。